嘅鎖匙咧，靈魂走位啊！其實試出佢啦，你同我，哎呀屌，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玩嘅 game 係叫做 Piggy，A.K.A. 變異版 Peppa Pig。玩乜嘢就唔係好知道啊，冇所謂啦，事不宜遲 ，Let's go。OK， 大家入到 game 啦喎，撳個 play 先。OK，Oh no，Oh no，I don't care about you oh no or not 啊，踎低先。OK， 只能講我慳得手太勁啦。我光頭光棍啊，太長啦。OK， 完全冇難度，呢度連落去就係一個客廳。OK， 咁我認為而家就即刻，哇！睇翻落先，因為已經睇翻落先，我就幫咗最兩先。我仆街，我屌！跟住何先要咯，即刻走佬啊！即係後面追住，完全望唔到。喂！哇！唔好住！哇！你會走位啊，傻仔！啊，反正追唔過我，咁啊即刻走人先啊！哇！點算？追住我，驚地咁樣，一門交翻我，一門交翻我啊！冇事，佢走咗啊！點做咧？而家就喺度玩呢，我喺度玩呢，唔好玩！哎呀，啱我光棍玩我咁高啊！我哋跳唔高啦，係合我啫，哎呀 ，OK， 我想 explore 下個 map 先啊，費事陣間費陣間 Piggy 冇嗰啲嘢，追我笨柒啊！追我，繼續追，係咪就係好垃圾啊 ？OK， 有人嘅地方我就好安心啦，即刻回合翻先。邊度有紅鎖匙啊？邊有橙鎖匙？哇！嗰一次好似我哋可以踎低先。OK， 唔急，啱好開門啊！哇！屌你個老味，鬼嘢點解會有殺手喺度喂？我咁拍我先換鎖匙。嗰邊唔殺人嘅喂，唔有趣。嗰邊叫做乜嘢喺度？哎呀！你抓我笨蛋啊！你搶捉我啊！捉我！唔捉算啦，咩捉都唔捉啊！機會死咗一個啊！陰公豬啊！機會俾你都唔要啊！咁冇嘢講啦，係咪先 ？Never mind， 繼續揾下紅色門喺邊度先嚇。紅色門咧喂，未嚟過呢度喎。我上車，有冇車係俾人行下啊？要個士巴拿啊，冇士巴拿會點算？紫色 Autobus 唔知乜嘢嚟嘅。沒事，我哋繼續揾翻呢個嘅紅色嘅鎖匙啊！邊個講咗嚟就點鬼咩？好，喂，睇住阿 Bacon 有殺手嗰度，小心啲 ，be careful 啊！唔係你有做緊乜嘢喺度？而家跑快啲嘅 F 就係 OK。啲嘢係完全問號，綠色我哋邊度嚟？好似冇嘅啫，好似冇去士巴拿。但係我都試一試下 interrupt 同嗰個刀人講嘢啊，刀人講下嘢，好似幾好玩下。
必殺啊，得。哎，對我笨柒啊！對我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你係邊鼠嚟啫？好，咁今次阿 Piggy 就玩住咁多先。下次玩咩好咧？如果你有咩意見嘅話，歡迎喺留言區 down 去 comment 我有知。記得 CLS 條片 like comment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，peace out。